先啊？我淨係到來回飛機票錢㗎咋嚇。好啊！嗰時咧 Benny 咧，跟住就拖住個女朋友咧嚟接我機啦。越南妹啊！係啦，好靚嗰個，好似阿 Tam 啊，係咪阿 Tam 啊？唔係啊，係阿 Tam 啊。咩嗰個？但我4年啊，唔得嘅，4年都得啦，10幾年都得㗎。只要大家真心相愛嘅。我最憎佢啊！唔好影啦。我要咩 friends 啊？過去我嗰邊啊！不過我要講英文。有黐住我影。要整個 personal information 先得㗎喎。好啊。你電腦寫俾你咯。好啊，你喺電腦度我寫俾你啊，用 internet。你地址係咩啊？嚇？你個地址啊？地址 computer 地址，唔係屋企地址。要抄下先喺一場，真係知道我到。喺出面等你哋啊！嗰袋嘢都邊啊？咩？佢哋喺出面等你哋。呢個鄭慧生。Hello。到你講啦，幾時嚟探我哋啊？幾時都得。就嗰有鋪即係。有呢邊。係啊。借呢邊。我有啦，快啲啦！我哋翻屋企啦，乖啦，送幾條水跟過嚟啦，即係落樓梯啦。睇緊電視啊，影。呢個咧就係。你影下電視啦。呢個就係超霹靂大力細佬啦。係。咁啊！你有冇影大表姐啊？我冇影喎，得閒先啦嚇。有冇影大表姐你？有。你個鼻哥毛抖咗出嚟啊！接不了。接不了。幾十人愛戴，成日叫我名㗎，我好快過嚟探你㗎啦，等我知唔知啊？佢原來係頭先佢望我哋整嗰個嘢落去響，跟住佢就望啦。點解你成日做小商鋪做咪得咯？得啦，你整到好點樣咧？點講咧？嗱，你介紹多啲海鮮多食喎，我要靚仔喎，高大。Benny 又如果我唔係你表姐，你點識我啊？唔係㗎，我中意物色啲人㗎。我 Francis 有個朋友啦，我好多朋友個聽 friend。有冇想新買新嘢啊？喂，好，我哋就你邊啦？唔係啊，不如咩啊？貴仔，唔係啊，你快啲真人睇過㗎。係啊，你幫我接嗰邊啦。我要搭咩車啊？我仔而家搭小巴啦，我搭小巴。巴士幾？係啊，出到去灣仔銅鑼灣㗎嘛。係啊。搭灣仔6蚊一個，搭巴士4個半㗎嘛。咁咪人多啊！巴士總站。係啊，巴士總站。係啊，巴士總站咯。Hello。梗啦。哎，搭咗你咪知咯。妖不生我，後尾冇影啦，手機度。我都知喺邊啊，我就如果嗰度搭咧搭巴士咧就直情一路咧過到嚟就搭巴士得。唉，你講咁多都冇用，呢係豬腳脯嚟嘅。豬腳脯。幾多啊？豬腳脯。鄭慧生，呢個月光。係啊，嗰日我哋坐得2個3啫嘛。冇影啦。唔係喎，就唔係影緊。唔知叫春場，唔知咩嘅。即係笑啲聖事咯。係啊，佢話笑啲聖同埋，即係咁樣笑啲聖嘅。係啦。
咁你可以笑翻佢。佢成日佢個姓好到嘅姓。佢咩姓啊？姓咩姓啊？姓咩啊？姓咩啊？